嗱，我哋揾到好嘢，骨邊肉35蚊一斤。嗱，廣東人做生意咧就好老實㗎，28蚊咁大隻，好嘢啊！哦。老闆娘仲專門揀啲有高嘅俾我哋添。學生啊，都係好多港澳華僑㗎。咁啊呢度，所以咧就係會有中旅巴士，18萬啊，100平方米啊，3000蚊一方。精裝未入住啊，咁樣啊，嗱你睇下。哦，高層嚟㗎喎。係啊，佢唔係嗰啲老破少啊。唔係老破少喎。通常我其實啱先撳咗我都要。我以為嗰啲又殘又舊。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係朝頭早，爭少少夠9點。我所在位置就係鶴山啦，鼓爐鎮咁啊，其實喺城區隔離嘅啫。咁啊，鼓爐鎮最出名係咩？鼓爐水鄉咁啊，但係今日我哋唔係行水鄉啊，因為上次已經去過啦。好老實講，冇咩嚟睇嘅啫。咁啊，我哋主要將時間集中喺城區嗰度。而家咧，我哋先去飲個早茶先。呢度咧就係鶴山嘅城鄉交接處嚟，應該都可以算係啦嚇。總之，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咧，就係鼓爐鎮。度啊夠晒安靜啊啲生活，哇條路又唔會話好多車行去同你鬥快搏命嗰啲，大家都係好自在嘅生活得。鶴山先啦，鶴山呢度咧其實係江門代管嘅，咁喺應該係80年代吧嚇。之前咧其實同高明咧係一齊㗎。咁啊高學院當時係叫做咁啊，其實咧佢哋都話都好似嘅，咁但係咧去到分家嘅時候咧，鶴山咧就可能運氣差啲啦。好老實講啊，梗係跟南海、跟佛山好過跟江門啊，陰公。高明雖然喺南海裏邊唔算好叻，但係咧都好過呢度好多㗎嚇。我淨係講經濟咁，但係如果你話講到生活安逸啦，我又覺得反而呢度好似又好啲喎。係冇乜好重工業啊，大支煙通啊，又或者係嗰啲大貨車飛嚟飛去嗰啲，咁又冇嘅。經過嗰邊嗰個發電站。係啊，上次嗰個發電站幾大啊！高明嗰次咧，我哋去。咁啊呢度咧基本上就係冇乜都冇。哦，呢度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叫福興酒樓，呢個營業中。9點都唔算話好早啦，冇位喎，仲係滿座喎。哎呦！揾到位啦，咁呢度咧就好得意嘅嗱，好傳統呢種嘅吸引，咁咧就知道自己食嗰啲嘢係幾錢嘅咯。我哋叫咗呢兩款點心咧，係牛肉丸同埋蒸豬大腸啊，12蚊一早啊食豬大腸係嘛？好啊，其實係好近順德嘅。咁啊，我哋今朝早揸車過嚟咧，大概係用1個鐘頭多啲咁多，咁就到㗎啦。幾乎全程高速都幾方便嘅。夠味，味道好夠，係，但佢又唔係嗰啲怪味，佢係調製過，洗得好乾淨嘅。呢種味㗎？可以，又唔會話醃到冇晒裏邊嗰啲肥膏嗰啲油脂，又肯定亦都唔會有異味啊！呢種咧現場蒸住點心嘅茶樓嚟嘅，好處咧就係你睇見邊樣啱咪攞邊樣咯。中意邊籠就攞邊籠啊，好有特色喎！蒸南瓜又有，腐皮卷蝦餃都係12蚊啫喎。點醃第二個好處就係你唔會食到好多化學物質落個肚，壞處咧就係咬極都咬唔開。試下牛肉丸啦，揾牛肉整嚇，好食啊！乜嘢？12蚊咯，係啊，全部都係12蚊啦。我仲喺度咬緊個豬太掌嘅時候咧，哇！呢個牛肉球已經俾咁鋥開咗啦，好大粒㗎，大過粒乒乓波咯。試過佢話好食，佢對牛肉球嘅要求係好高，亦都係好中意嘅。
12蚊咁樣咯，12蚊3粒可以啊嚇。佢呢度真係哇好牛啊！可能因為呢度附近咧好多牛肉餐廳嘅原因啊，嗰啲牛肉嘅味咧係我係未食過咁濃牛肉味嘅牛肉丸咯。食嗰次喺白雲區。白雲區食過一次係嘛？咁啊，然之後咧呢度都係有馬蹄咧，有芫茜啦，但係咧佢嗰啲馬蹄同芫茜嘅味咧係完全俾牛肉嘅味冚過咗嘅。未到啊，同大家講下旅遊推薦啦。學山咧，我唔知算唔算叫吃虧啦，比較吃虧有樣嘢咧就係個高鐵站。高鐵站咧附近有好多高鐵站，不過咧無論去邊個高鐵站咧，揸車都要幾耐嘅。因為我喺生日電話上邊查過啦，譬如話最近嘅江門東站28公里，乜嫌遠啊？咁我哋新會坐啦，新會站30公里，唔係一鬼樣係咪先？咁啊，哎呀，再遠啲，我哋中山坐32公里，又唔3唔4。江門站咧，咁啊翻江門坐咧33公里，全部咧都係即係你係要，即使嗱，譬如最近呢個咁啊，嗬，揸車去38分鐘，大佬我喺廣州嚟都係1個鐘頭嗰啲咁多嘅啫。我認為咧，即係即使呢度旅遊資源係極為豐富啊，但係咧睇上去都係唔會話好多人啊，好逼爆啊嗰種感覺嘅。咁啊，如果城軌站咁啊點咧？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啊，城軌新會站30公里，又係江門東站呢個巴士站嚟嘅，又係28公里，大佬即係都幾遠下㗎嚇。原牛肉球啊，到牛肉粥啦，咁啊牛肉靚啊，梗係食多啲牛㗎啦。我好期待呢個牛肉粥。咁個粥底係似翻我哋廣府嘅做法，即係好稀少少嘅，就唔會見到成粒米粒嗰種嘅。咁有少量嘅蔬菜啊，啲肉都多嘅喎。呢個幾錢啊？會唔會都係12蚊？應該係啦，應該都係12蚊啦，我估。試下粥啊，仲有碟豉油點啊添，係嘛？佢啲粥咧又唔係煲燶啊，有陣柴火味喎。係啊，同埋啲牛肉咧唔係嗰種醃到好厲害嗰種嘅，切得夠薄之餘咧，仲係食到肉嘅質感啊，就唔係嗰啲醃到發晒大、發晒脹嗰種感覺咯。呢邊牛肉應該係幾好，牛肉又夠嫩，又唔會話好醃製過度、好克制嘅，同埋咧嗰啲粥底咧係有嗰啲牛肉嗰啲肉香味嘅。呢個係生滾粥嚟嘅，所以咧係會有少少嗰種好似燶燶地嗰種感覺。係啦，應該就係咁啦。最終埋單45蚊。咁啊個牛肉粥應該係幾貴嘅，但係我真係唔知幾錢啊！嗰兩樣24啊嘛，咁剩低45茶位，我算你5蚊好未？啊，應該唔使嘅。我大概就咁上下，咁我當牛肉粥18啦嚇，攞個好意頭。係咁啦。福興柴火粽。咁呢度係學山福興酒樓。落嚟我哋會過去城區嗰邊㗎啦，咁啊揸車好快嘅啫，唔似話我哋去深圳嗰啲食完餐飯翻酒店啊，開車要1個鐘啊嗰啲冇嘅，唔需要。不過酒樓好老㗎，1980年喎，係咯，咪仲老過我哋咁滯，可能老過都唔出奇嘅。一樣老。哦，可以啊。魚皮角再嚟啊！嗱，呢度魚皮角係好有特色嘅，我哋唔喺度食，我哋翻去買。睇下啱啱古龍嗰邊睇下揾唔揾到。冇錯冇錯，同大家科普一下啦。咁學山點解叫學山咧？其實就好簡單嘅啦，即係如果唔睇資料咧，大家都估到應該呢度一座山，好似一隻鶴，咁就叫做學山。係嘅，冇錯，大家係估得啱嘅嚇。咁啊呢度咧先有講過啦，由江門代管嘛，咁啊同佛山南海啊順德咧就隔住嘅。喺呢度最近有條橋咧，一落橋就已經嚟到呢度就叫九江大橋。我相信大家應該對九江大橋都唔陌生嘅。如果等陣有機會啊，又唔係好曬好熱落狂風暴雨咧，我哋可能去睇下九江雙蒸博物館係嘛嚇，因為就喺對面嘅啫。呢度嘅方言啦，咁啊呢度咧其實係都算係4·1地方嚟㗎。咁啊有學生話啦、4·1話啦、客家話3種嘅。
但係咧，因為改革開放啊嘛，1980之後咧，即係外來人口越嚟越多啊，咁咧就會可能會一個屋企裏邊咧有幾種語言㗎。譬如話阿爸阿媽阿爺嗰輩咧就講客家話啦，咁啊然之後咧阿爸阿媽嗰輩咧就用四邑話㗎噃，咁啊但係仔女咧後生嗰啲咧就用廣府話，即係我哋粵語啦，咁啊再後嗰輩咧係用普通話。我對學生最大嘅認識咧係嚟自一出電影嘅。咁啊，吳彥祖先生嘅《除暴》，咁佢飾演一個劫匪，一個殺人唔眨眼嘅劫匪嘅。呢個角色咧就去搶劫啦。然之後咧，其中有一個場景，被搶劫嘅地方咧，其實就喺學山呢度取景㗎啦。咁佢好似係打劫銀行㗎。我嗰啲解款車咧就係咁嘅樣㗎嚇，電影裏邊係咁，依家都係咁嘅。咁點解電影會嚟到呢度取景咧？第一個就係即係當地肯定係會支持啦，亦都唔會話影響到當地居民生活啦。呢兩點好重要。重要咧，其中一個重點咧就係呢度啲建築物咧，其實保留到嗰啲80年代嘅風味咧，仲係好濃好濃㗎，就唔會話起晒啲高樓大廈啊，全部都係睇上去好似同其他城市千篇一律啊咁樣咯，就冇嘅。咁啊當然啦，都係有新城區，新城區咧好似面前呢啲，但係每一個冇乜人住啊，都有啊，地下嗰啲商鋪就有不少都冇開門咯。講下佢哋呢邊啲人收入啊，咁啊根據官方資料聲稱啊嚇，喺2023年咧呢度呢個學山呢度啊嚇，人均可支配收入，大家記住係人均可支配收入。咁呢一個家庭有啲係冇收入嘅噃嚇，一年23,000到25,000左右呢個幅度啦。咁大家可能好奇怪，究竟咩概念咧？廣東省最好嘅一個地方，一個區唔係市啊，我講清楚，就係福田同埋南山，咁佢係10萬加嘅，咁10萬多少少啦。咁啊排第3咧就我哋越秀區啊嚇，9萬幾嚇，咁啊總之數據就係咁啦。佢會受好多因素影響嘅。你話 GDP 人均 GDP 其實唔係好準嘅，因為可能佢人少，當地人少，但係佢有1、2個好大嘅產業，咁其實唔係好準。但係咧可支配收入咧就相對會貼近呢個數據啦。大家就可以見到呢度同廣東省最好嘅地方係差距係4倍，係啦，係啦，咁啊都係一樣平均㗎啦，係咪？咁啊有啲發達啲嘅地方仲要好多人生細路仔㗎嘛，係咪？經過呢個商場啊，叫一匯天地，應該嚟講咧喺附近算比較大㗎啦。咁而家10點鐘啱啱開門，嚟就帶大家喺城區呢度行下。咁如果講喺廣州以外啊嚇，有能夠咁舊嘅地方咧，呢度都算無出其右啦。我講緊城市喎，交通路面嘅交通，如果大家考慮話要開車翻到嚟學山玩，其實都唔係唔得㗎噃。首先第一，佢係停車位超平，好似面前呢啲咁咧，超平，3蚊1個鐘。咁啊再嚟咧，呢度又有金鋪啦，又有咖啡店啦，上邊又有超市啦。酒店方面咧，肯定亦都唔會太貴嘅。如果你就係想住翻喺城市中心，嗱，譬如呢度咁啊，就喺呢度附近啦，一匯天地學山廣場店177蚊咋。又或者呢個好近嘅學山市中心色霧酒店175蚊咋。甚至乎你話再平啲出去住唔使咁靚嘅，77蚊都有。至於你話靚到好似深圳咁嗰啲，梗係不可能㗎啦，係咪先？我話係你都唔信啦。呢度係一種咩感覺咧？就係一種好老城區嘅感覺。但係又唔係話嗰啲啱啱冒起啊，好多外地人嗰種新城市嗰種感覺咯。呢個我記得啦，我有睇過出電影嘅，好似就喺呢度有取過景㗎啦。咁啊，嗰幾個角色啊，
犯人嘅角色咧，就喺呢度搶劫咯。係啊，行緊呢度叫中山路。聽到呢啲路啊，係啊，全中國都會每一個城市都會揾到嘅路就叫中山路。中山又心癢癢啦，咁我哋已經計劃緊㗎啦，因為等個女放假咧，因為其實下星期就係㗎啦，應該下星期2啊。只要到時唔好有狂風暴雨嘅咧，我哋就出發去中山，先食個靚乳鴿，然之後咧過深中通道就去深圳嘅。到呢度啊，梗係要去大雁山玩啦。大雁山咧就係我先頭所講話好近，好似一隻鶴咁啊，鶴山個名就係佢咁樣得嚟㗎啦。咁啊，呢度係有巴士坐嘅。如果講到最大嘅旅遊資源喺鶴山呢度，真係兩個地方，有一個鼓爐水鄉。鼓爐水鄉點講咧？你揸車咩？入到去，一係係如果村民住嘅地方嚟㗎，咁係值得去嘅，去睇下啲水道啊。咁我哋之前都去過，但係你話有好勁嘅旅遊景點咧，咩又冇喎？好似俾10蚊停車費係嘛？我唔記得啦嚇。嗰個係樓盤啫。係啊，樓盤嚟嘅係。行去樓盤行喺村入邊。村裏邊咁啊，慢慢行下睇下。最好有揸車咯，冇嘅話咪叫的士哥哥兜你入去咯嚇。佢肯嘅話。10蚊1個鐘啊！係啊，10蚊1個鐘唔划算。車嗰度嗰個樓盤啊。係，根本就係賣樓嘅。唔係，你一定唔可以揀鼓爐水鄉。係。佢個樓盤名就係叫鼓爐水鄉。當你一到鼓爐水鄉，你就入到去買樓嗰度㗎啦。咁另外一個大型嘅旅遊景點咧，就係鶴山啊，即係啱先我哋睇嗰個鶴山咧，大雁山咧。我哋上一次嚟應該係去江門嘅時候咧，經過啊，咁啊喺嗰度停車充電啊，都好靚嘅啲景色。知點解咧？呢條街金鋪特別多嘅喎嚇，咩牌子都有啊，又有中國黃金啦，又有六福珠寶啦，又有前邊嗰個啦。有嗰啲賣金嘅就係應該係商業街啊嚇，但係咧就因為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時間咧，肯定唔會話有啲咩夜市啊、大排檔啊，咁啊肯定冇嘅。屋咧你睇下嗱，呢啲係石米外牆啊，我哋廣州70年代左右啦，佢哋我80年代都唔係咁啊。70尾80初嗰啲屋咧就係咁樣樣嘅啦。其實如果你話要揾翻啲小城市嘅味道，其實鶴山呢度係有嘅，喺大灣區附近。如果你話講到江門、洪江區，廣州就揾民國風。嗰邊都係民國嚟嘅。嗰邊都係民國，但係咧，如果講到70、80年代，呢度多，好似呢一棟咁。咁睇嚟，其實佢呢度當地人口都多嘅喎，嗱一條街都幾乾，係啊，乾淨㗎。先頭佢又去過洗手間，好乾淨啊！佢話，就係唯獨差少少就係高鐵站好遠，猶如好似翻到廣州咁遠，舒服好安靜嘅城市啊！對面有市場啊，我哋係啦，去市場睇下啦，進入買菜模式，大家回憶一下我哋幾耐冇買過菜，好耐係咪？咁啊屋企嗰啲咧，琴晚已經食乾食淨㗎啦，蔬菜都冇晒，咁啊我哋要買啲蔬菜啊，就係呢度啦。大家有冇發現咧？我哋曾經去過大灣區其他啲城市，其實都有錢㗎，甚至乎順德都有錢啦，係咪？但係嗰啲市場咧，其實係冇咁熱鬧㗎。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揸車經過都見到有2到3個市場咧係有咁嘅格局嘅咯。而且佢呢個市場比較好嘅咧，就係室內嘅。嗰邊應該都有啲戶外啊擺檔嗰啲，2個市場又喺居民樓下邊，有少少似咧去到肇慶嗰種感覺嘅。同大家講過呢度嘅居民收入嘅，咁應該物價唔會太高吧？咁再嚟仲有一個咧就係 GDP 啦。咁 GDP 反映咗一個地方工業產值㗎嘛。咁啊，呢度嘅 GDP 咧係啱過500億喺23年嘅時候。咁如果喺廣州嘅話咧，就除咗從化以外，佢就排拉尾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從化係唔可以有工業啊嘛，因為佢流溪河啊嘛。咁啊，所以就咁咯嚇。話高唔高，話低亦都唔係太低。新鮮燒肉啊，好啊！朝早食好靚啊！
啊嗰度。你又肥又係鹹質質，你俾啲咁都好㗎啦。好，就嗰度算咯，夠17蚊半啦就，斬。靚喎啲燒咗，我哋買咗嗰度17蚊半。因為一行過去斬。行過見到，同埋阿姨都買啊嘛，係咪先？好鬼脆啊！買咗啦，咁啊啱先咧，隔離嗰個阿姨咧同我哋傾偈啊，都講同我哋完全冇障礙，唔會話有好濃重嘅口音，好似翻到江門嗰種感覺嘅，冇，甚至乎佢未必睇得出我哋唔係本地人添。又見到有豬肉賣得熱鬧喎，呢個市場，呢個叫新華市場啦。嚟啊，仲有呢個係豬手14蚊。上邊嘅瘦肉啊17蚊，之前再平啲，呢啲可能翻到廣州會好啲，因為咧佢係叫做咩叫做統一標準㗎嘛豬肉啊，咁你可以買土豬肉，但係咧通常咧都係唔會差太遠價錢嘅，但係燒肉就唔同啦，呢度好明顯靚好多。嗰啲菜販咧同我哋傾偈啊，佢都係一開口就係講我哋廣府話，我都咁多年人啦，我係聽唔出有任何唔同嘅。呢度啲牛肉啊，哇唔平喎！點解我早幾日見到嗰啲咁平嘅？呢度都要賣43，早幾日我見過有啲30都不到㗎咋。但係咧啲牛肉就真靚嘅。咁再嚟咧，上次我哋咪去過高明咧，咪睇過話嗰啲牛肉靚啊，好平好食嘅。喂，呢度係好近高明㗎，所以有冇話靚咧？幾錢一斤話？43。哦。有名？有冇嗰個腩啊？牛排骨啊？嚇？牛排骨有冇？43蚊呢啲肉。3都可以啊，呢度就滑啲。26蚊有冇嘢？冇可能俾我，好似咁都係我先。霎緊氣嗰度，咁我哋出到做埋管理人員添。管理人員如果講普通話嘅，兩個當地人咧，我唔知係咪當地人，廣東人咧就喺度拗數，話一個要退貨，一個話唔退。咁但係咧又要同個管理人員啦嚇講普通話，好搞笑。呢度係碎腩25蚊一斤，可以啊碎腩都。呢度啲牛肉係靚嘅，15。我就咪定呢個。哦，呢度幾多？呢啲係35。乾水喎佢。排骨嗰度起出嚟啦。係喎，一層層喎啲肉。排骨喺邊度啊？排骨。哦，即係呢係呢嚿。靚啊！哦，呢嚿。骨邊嗰啲肉好食啊，4。呢度幾多啊35嘅。35。35。好靚啊！哦，呢個牛排骨邊嗰度。係啊，牛骨邊肉最好食啊！可以喎，骨邊肉係啊。嗱，我哋揾到好嘢，骨邊肉35蚊一斤。嗱，廣東人做生意咧就好老實㗎嚇，唔會話嗰啲一刀切咗落去又要你俾錢啊！老細講清講楚先一刀落去嘅，係啊，要埋呢嚿17蚊。17蚊，總共加埋嗰度70，係嘛？87蚊。好啊，大採購，咁又買咗100蚊牛肉啦，係靚嘅。嗱，87蚊，呢度多肉賣喎，全場排骨虧本價10蚊，瘦肉9蚊半添咋，不過賣晒啦已經，係咪？仲平啊！通常係咁嘅，我哋買啲肉翻去咧，梗係冇理由一餐食晒㗎啦，係會擺急凍嘅。咁都 OK 嘅，而家嗰啲雪櫃唔會話攞翻出嚟之後變好乾水，同埋因為我哋自己擺落去啊嘛，唔同話人哋擺落去可能雪完又解凍，雪完又解凍，梗係唔得啦。呢啲就冇問題嘅。嚟到蔬菜部分啦，蔬菜咧通常咧就唔會話平好多嘅。咁平嘅話，潺菜同埋生菜，潺菜2蚊，生菜2蚊3，合理啊！生菜早排要3蚊半啊。落嚟呢邊咧就其他啲蔬菜啊，芥菜2蚊8，通菜2蚊3，唔貴喎。好啊！炒牛肉
係啊，芥菜仔炒牛肉又唔會太苦太硬。1斤正夠3蚊都有。呢種係唔同我哋平時食到嗰啲好粗嗰啲芥菜啊嚇，2蚊8一斤㗎。唔同地方買菜咧，已經係成為我哋嘅習慣㗎。睇下當地生活物價指數係點啊嘛。咁啊，菜市場貴咧，無非幾個原因係租金貴。好明顯呢度係唔貴嘅，就算係寧夏菜心，我見到係4蚊，而家已經係唔係最好嘅時候嚟㗎啦。廿就係賣4蚊嘅啫。我哋試過喺廣州見過最貴7蚊都有㗎。菜價太貴，當地居民消費唔起，咁都唔係一件好事嚟㗎嘛。呢度算合理啊。正如我先頭所講啊，當地收入指數，你話廣州越秀嗰個準唔準確就見仁見智啦。好得過南山區，我又唔係好信啊。但係咧，你話當地呢度35000一年乜均價喎？咁如果你一家3口爸爸媽媽咁啊70000蚊一年。其實又唔係話完全不可能嘅，咁你亦都會有啲高啊，有啲低噶嘛，咁有啲又可能係長者咁，佢都要計埋落去噶嘛，係咪？咁其實都唔算唔合理咯。至於你話廣州嗰個10萬蚊一年，就我可以保證啊，越秀嗰個啊就水分比較大啦。真係要買嘅，如果買。還有哈密瓜。我哋鏡頭應該都聽到啦，亦都印證咗我先頭所講嘅説話。當地咧最老嗰一輩咧，佢哋可能係會講5邑話嘅。然之後阿爸阿媽嗰輩咧，可能講客家話嘅，但係後生嗰輩其實先頭咧賣菜嗰啲所謂姨啊，其實都唔係帶得過我哋好多啫，我哋唔後生噶啦。咁咧就講廣府話毫無障礙咁滯嘅，翻出嚟呢一行啦。咁我點睇係我哋似廣府美食咧？其實你睇燒臘就知啊。其實去到外邊好多地方好少會見到咁多燒臘嘅。嗱，大家留意一下，我哋去到汕尾係咪見唔到啊？幾乎冇咁滯，有嘅咧都係寫住廣州燒臘、香港燒臘咁嘅，就唔會話我汕尾燒臘咁冇㗎，係咪？幫我成隻啊！嚟到呢度仲有蠔賣，咁啊係始終都係江門，因為咧江門係好大嘅一個城市嚟嘅，咁啊台山又算江門，學山都係算江門嘅。你喺呢度咧幾乎聽唔見開屯話、台山話嗰啲口音嘅，係幾乎聽唔到嘅。28啫喎，可以啊，可以。係硬殼定咩㗎？硬殼啊！硬殼㗎嘛。可以喎，真係28蚊啫喎，有膏啊，28蚊咁大隻，可以啊。哦。老闆娘仲專門揀啲有膏嘅俾我哋添。游水嘅嗱喐嘅，佢唔係嗰啲專門揀喎，老闆娘。個袋又唔係好厚嗰種，幾好喎。得幾隻大嘅？有膏喎，有膏係呢啲。係啊。哦，有膏係使啊，就可以啊，有。35蚊㗎，成袋啊！老闆娘後尾再執多啲，佢見我哋買得咁爽手，執晒啲好嘢俾我哋。其實通常買嘢都係咁啊，朝頭早咧，佢係更願意賣咗嗰啲靚貨，咁賣得好價錢，咁啊晏啲啦，咁咪平啲咯，係咪？咁啊通常我哋市場咧都係見到咁樣嘅情景嘅。該買嘅我哋亦都買齊啦，咁啊上翻車先，擺低啲嘢，買咗好多，又有牛肉買咗成100蚊啊，咁蝦都買咗30幾，抵啊呢度。蔬菜就唔使買咁多嘅嚇。邊度28啊？牛肉28冇咁靚嘅，嗰個骨邊肉嚟嘅。牛會35都係35。都係咁上下價錢，可能真係近高明啊，係。先頭嗰度抵，幾大隻幾生猛，我哋車上有冰。
咁就可以。車上有冰，佢呢度有高啊，有高仲要大高啊嘛。係，同埋咧，之前買過羅氏蝦，老闆娘教過，其實一雪咧就死嘅。哇！你有三猛到，哎呦，幾靚！我睇下佢係咪硬殼？呢只似軟殼喎，呢只都唔軟啊！佢起咗高就唔會軟噶啦。唔係硬殼嚟嘅。硬殼，但係又未散春喎，就好。啊，散春就唔好食。散春就唔好食，又未散春有個高喎，最好食呢個時候。有高係要細嘅，大嘅反而冇高噶啦。係。大嘅唔多，細嗰啲先有高。哦，嗱呢度好啊！我之前有揾過，我真係揾唔到資料啊。如果要喺香港翻嚟學生點辦咧？嗱，呢度有中旅巴士咧，就喺呢度。喺我哋先頭去嘅市場咧，一盞紅綠燈，3分鐘。香港澳門直達車，直達啦，好緊要噶。中旅巴士。咁其實咧喺我哋嘅頻道裏邊咧，有好多觀眾咧都留咗言講話，可唔可以去啊？學生因為佢見到我哋去得開平啊、新會啊咁多，去過鼓樓，係去過鼓樓，但係唔係市中心，其實都嚟過2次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但係都唔喺市中心，呢個沙坪咁咧就係市中心嚟嘅。喺學生啊，都係好多港澳華僑嘅，咁啊呢度所以咧就係會有中旅巴士啦。哦，排骨飯9.9蚊喎，但係好似未開門喎。4.95蚊隻，收入低咧，嗰啲物價亦都唔係好驚人嘅，係咪？咁再嚟咧，到時先算嚇。再嚟咧，嗱，你先頭呢個咧，我哋過嚟呢度之前啊，咁都要揾中午飯食啊。其實都有考慮過呢個，係啊，點飲茶㗎？鮮美食，原來就係喺呢度啊！蒸飯15蚊，啱先係12蚊一籠，好平。呢度再平啲8蚊一籠。係啊，蝦餃8蚊。呢度物價指數真係好低，但係又唔係出品好差嗰種㗎噃，分一啲都唔差唔差。廣州你要揾好難揾先揾得到咁樣咯，就有好過嘅。係呢個價錢嘅好。咁啊冇啦，唔使諗啦，喺呢個價錢嘅話，到嗰種老字號嗰種。係啊，番禺啊嗰啲咁樣樣咯。番禺都唔得咩？係陶陶居嗰度。陶陶居乜？蓮香樓嗰啲啊。去到每一個地方咧，我哋都想知道佢嘅樓價，尤其呢度。其實呢度咧，廣州市中心係幾快嘅。咁啊，當然要睇你住邊啦，黃埔咁梗係遠啲啊。喺我哋屋企過嚟，咪有講過1個鐘嘅。咁仲有一件事情係咁嘅。從琴日開始咧，廣州咧嘅汽車啊限行啊，就好似深圳咁操作嘅。所以今朝我哋過嚟咧，感覺上啊好似冇咁擁擠。咁至於你，所以咧就話喺廣州能唔能夠喺度置業喺度住咧？唔係冇可能。以我而家呢個位置舉例，就喺我哋後邊。人民路，即係呢個仲要係啊？唔係啊！嗱，我哋喺呢度啊，嗱，由我揀個最近嘅啫，38萬啊，100平方米啊，3000蚊一方，精裝未入住啊，咁樣啊，嗱，你睇下。哦，高層嚟嘅喎。係啊，佢唔係嗰啲老破小啊。唔係老破小喎。通常我其實啱先撳咧，我都以為嗰啲又殘又舊。唉，真係。唔係啊。廣州嘅10倍咯。係啊，10倍咯。啱啱10倍，你唔好同。爭個0咯。爭個0咯，啱啱。唉，所以你話真係。你唔好同珠江新城嗰邊老城區新樓。老城區新樓。呢個就係，但係二手嘅。呢啲係最值得買嘅。你喺芳村你都3-4萬㗎啦，就係咁。呢啲係最值得買，因為佢新啊嘛。咁你呢度38萬，芳村咪380萬咯。佢又唔係老破小，係咪？又老破小嗰啲又殘又舊咧，唔得啦。嗱呢啲咧就有少少老啦，但係97年，譬如呢一個咁啊，松鶴八合院呢個先恐怖。26萬啊！ 26萬。70平。3房2廳。
你唔好理佢一樓全新裝26修喎，仲要啱裝修完。你唔好理佢佢應該裝修。係舊樓裝修嗱，呢種就係舊樓裝修。你睇仲要裝修埋俾你而家，裝修費都唔平㗎，26萬。你就算自己裝修成咁樣都要10萬蚊。係啊。我哋仲要係10萬係自己嗰幾耐年前啊？你記唔記得我哋結婚嗰時？15年。啊，裝修間屋你都10萬，你裝修到咁樣，唔計家私喎，就係咯。抵玩啦！你淨係咁樣，你都真係蝕曬俾你，即係10幾萬一間咯。而且仲有冇講價？有都唔出奇㗎。26萬3。嗱，呢個係29萬8。唉，全部都裝修晒。抵玩啊！二手，而且二手好似係冇問題啊嘛。最怕嗰啲買到。最怕嗰啲一手，嗱在售呢啲就唔怕啦。嗱，呢啲就一手啦。嗱，你個新會嘅學生呢度其實唔多㗎。有喺古爐嗰邊。係啦。4300揀翻先學生。大個招嗱，嗱，都話碧桂園。但係呢個赤山鎮啊，好遠嘅。共和鎮好遠㗎。嗱，沙坪城區就係我哋而家呢度附近左右啦，都要6500蚊。其實唔平嘅新樓。6500蚊都唔平。6500蚊新樓喎，大佬啱先嗰啲新樓喎。咁啊係，係最高級嗰種㗎喎。 80幾咯，120平方，最靚最新咯。大佬你睇下你廣州嗰啲冇啊，冇廣州深圳諗你都唔使諗，打工咪冇可能買到間屋嘅。冇可能嘅。嗱，呢啲咁樣，你如果好似按我先頭所講咁嘅年收入，咁都唔知啊買唔到，你唔係重新嚟過噶嘛？嗱，你睇下啱先嗰度，你4000蚊服務員，3500到4000都夠膽買，點解唔買得啫？係啊，咁你一個人啊，你都即係買得起兩個人收入，咁你買得起1方零㗎，1方㗎啦嘛。過區間起點，請控制車速。喺325國道繼續直行800米。喺當前道路繼續直行1.4公里。嚟到呢度，諗住去揾中午飯食，車咩都冇嘅。好彩係揸車嚟，我哋係諗住嚟呢間嘅，咁但係睇怕都景都幾靚，冇嘢食啦。景色就幾靚嘅，呢度係再過去就邊度啊？佛山係對面就係㗎啦。呢個係高明。嗱，嗰度已經係學生大橋啦，九江大橋。九江大橋，冇錯。過九江食啦。過九江食啦。原先諗住以為河邊啊食河鮮。400米度有唔攬安全帶同直打電話影相，請按規定車線行駛。佢哋嘅酒廠係幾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又嚟到呢度九江雙蒸博物館。如果講到最出名嘅米酒喺廣東啊，一個就紅例牌啦，第二個就九江雙蒸。咁如果講到個名深入民心咧，就九江雙蒸㗎啦。好簡單嘅啫，因為點解咧？我以前讀初中嘅時候啊，咁咧我仲好記得敖老師，廣東華僑中學敖老師，我哋語文老師，佢同我哋講過，點解叫孖蒸就唔叫雙蒸，就唔開估住啦。究竟點解叫九江孖蒸啊？通常都係叫孖蒸㗎嘛，點解咧？咁啊，今日咧就帶大家行下呢個博物館。哦，呢度仲有餐廳㗎喎，不如我哋喺度食埋佢啦。係咯，有撈起魚生，又有醉蝦咁嘅喎。得不提嘅就係先頭大家去過學生睇過啦。咁啊，跟住我鏡頭翻得嚟呢邊咧，真係揸咗一條九江大橋咧，真係爭好遠。嗰邊咧如果用唔係好嘅説話嚟講咧，就叫做落後荒涼咁。但係當然啦，係有生活氣息啦。至於呢邊咧，就全部都係大貨車工業嘅。咁啊，如果講到生活係嗰邊好啲嘅，啲樓又平。但係如果講到要揾食，即係賺錢啊，一定係呢度啦。
大家睇唔睇到呢個位置上去咧就係九江大橋啊？呢度咧就係酒廠嘅博物館嚟嘅。咁通常呢啲大嘅企業咧，佢哋都係，尤其係一啲好有文化底蘊嘅企業咧，佢哋都會做一個博物館嘅。咁呢度當然亦都唔例外啦。好多喺南海番禺順德呢邊啲老細咧，佢哋咧都有鋪癮，就喺個廠裏邊做個博物館。包括我以前洗衣鋪老細都係嘅。咁其實又真係幾多嘢睇嘅嚇，呢啲好勁喎！個呢個係咪講緊八仙過海嘅古仔咧？聚寶盆應該係啦，你睇下嗰嚿，嗰嚿木，嗰啲木幾大嚿，而家揾唔翻㗎啦，依家唔俾用㗎啦。先咧，我以為呢個博物館啊係可以有啲製作過程睇下，暫時我未發現啊嚇。咁大家以前睇嗰啲紀錄片啊，或者古裝片咧，咁啊會見到古人哇，好似飲水咁樣飲酒嘅，咁哇係咪點解而家啲人飲得差咗咁多？其實唔係嘅，因為以前咧酒咧嘅蒸餾法嘅釀酒嘅技藝咧，同依家就唔同嘅。應該嚟講啦，依家嘅酒咧就會比以前更高度數啊！咁以前飲一大程其實都冇乜事嘅啫嘛，但係而家咧可能飲一支咁啊已經唔掂噶啦。所以咧，以前古人酒量特別大係咪？其實並不是嘅。試諗一下，如果係正常人，如果係飲白酒52度飲咗一樽咁樣嘅咧，我諗都差唔多玩完㗎啦，我可以保證。咁但係如果換咗係以前咧，其實冇咁濃㗎嘛，有少少味嘅啫。所以咧係以前嘅做法同依家係唔同嘅。時至今日咧，佢哋做酒嘅技藝都係其實就係前面嗰啲唔係重點，重點就係呢度蒸餾法。而家用蒸餾嚟做酒嘅，咁啊同以前係啦，咁所以咧佢就特別夠味。簡單啲嚟講，點解咁多飲雙蒸？以前未出現之前咧，啲酒咧就冇咁濃嘅，即係好淡嘅，唔夠味嘅。你要飲好多先得嘅，咁飲親就去廁所，飲親去廁所嘅。但係而家咧，因為即係其實都唔係講依家，講200年前啊。佢哋九江雙蒸咧，用咗雙蒸餾嘅辦法咧，令到個酒味更香醇、更濃、更夠味。咁所以咧就遠近馳名就係咁解啦。呢啲咧唔係我啱啱睇啲資料讀翻嚟嘅，平時咧嗰啲常識嚟㗎嚇。咁啊再結合埋我哋呢度嚟到睇見，包括埋佢哋九江雙蒸嘅名啊，咁得知嘅。咁如果係真係有唔啱嘅咧，我亦都唔係講晒全部出嚟，我亦都唔係呢方面嘅學家咁啊。亦都將我知道嘅講俾大家聽嘅啫。以前糧食冇咁多，所以酒佢係會相對咧冇咁濃嘅，因為你要用好多糧食去做噶嘛。咁啊而家到近年啦嚇，一來又國家又開放咗啦，糧食產量又多咗啦，同古代相比。古代嘅糧食梗係俾人食啦，攞去釀酒咩？你好嘥啊嘛！所以古代嘅酒咧係會相對冇咁濃，都印證咗我哋嘅種植技術啊越嚟越好。咁你米多啦，咁咪攞去蒸，即係等於好似曬鹹魚咁啫嘛，差唔多咁嘅意思啫嘛，係咪先？食剩就攞去曬鹹魚咯。你有冇見過喺清遠有人曬鹹魚㗎？梗係沿海地區先有人曬鹹魚，即係沿海地區多魚啊嘛，係咪先？超個酒埕睇下嗱，酒埕幾大個，係咪？咁佢又唔係攞嚟存放嘅，啲酒埕係發酵嘅。出酒嘅地方，廣東就係佛山。廣東最出名就係九江雙蒸嘅。佛山啦，即係順德都係嘅，佛山嘅。南海順德呢啲咁咯，山東、遵義每個地方都唔同。跟住就貴州埋湖台肯定知嘅啦，個個都五糧液四川嘅。跟住嗰個山東汾酒嗰啲應該係啲黃酒嚟嘅，白茶嘅。呢啲有酒。再嚟喺呢個博物館咧，其實有餐廳嘅，咁但係考慮到我哋要揸車，萬一即係自己唔識錯誤食咗飲咗，咁就唔好啦。咁啊，所以咧都不作考慮。我哋去翻
橋嘅另外一邊食咯，咪揸車幾分鐘。呢邊係工廠區。 300米後轉左。又係咁樣點餸正啊！成個魚翅，我哋食啲咩好咧？荔枝柴燒鵝68蚊一例，炭燒肉58蚊一例。邊就有啲小菜，蟹黃粉絲煲、煎牛餅、葱油餅，有湯有咩？青瓜哦係喎，38蚊早排先食過，唔好啦。同埋牛扒108貴啲啊，牛帶48，酥皮魚餅48。點好菜啦！咁啊呢度咧就叫名苑酒家，咁啊哇都唔平啊嚇，可能因為呢邊啲人真係有錢啲啊！嗰啲菜即係雞翼都48，好似係牛帶牛肉40幾，咁啊不過唔緊要啦，食幾個小菜，食個中午飯咁嘅啫。鹹酸嚟㗎嘛，蘿蔔酸蘿蔔，10蚊。咁你話客人唔多又唔叫做少，只不過咧佢個餐廳咧就真係好大，佢應該係起酒啊擺酒嗰種嘅。菜式方面咧，其實都有幾有格調嘅，嗰擺盤啊各種啊，唔係嗰啲好農家菜嗰種感覺嘅。哇！隔離台呢條魚上邊有個釣魚翁嘅喎，咁樣嚟食嘅喎。係啊，嗰啲器具餐具幾特別。講翻先頭個話題啊，好明顯隔咗一條橋咧，呢邊咧嘅發達程度啊，物價指數啊，就真係完全唔同嘅。好多事情咧喺個樓價度就反映到嘅啦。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啊嚇，面積啊各種啊，同我哋先頭咧喺學生睇到嘅咧，其實差唔多。而且呢個咧仲要係冇裝修，呢啲稱之為毛坯，72萬個價格接近3倍，2倍多，係咪？咁啊而且咧仲要呢個應該算可能係比較平嘅嘞噃，係嘛？呢度仲有個落咗，呢個平啲大嗱，好明顯咧呢啲咧就係好殘好舊嗰種舊屋嘅感覺啦，係咪？呢啲係舊到非常啊！咁啊呢啲係平啲嘅，呢啲咧就30萬咯。同樣嘅屋差唔多水準嘅喺廣州咧，就可能5萬蚊到。譬如好似我哋屋企附近有個新樓盤咧，佢都未算二手嘅，一手啊賣8萬，二手啊我當5萬啦嚇。咁如果喺學生嗰邊咧就5000，咁呢度咧就大概係7000蚊，即係大概1萬蚊不到。差唔多就係咁上下啦，而且咧喺嗰邊學生啊，仲係簡單裝修埋添。呢度咧就不時上嚟嘅就係白切雞，咁啊等我哋懶巴閉啲廣州人嚟試下係咪咁好食啦，先試下個雞髀先。咁啊特價通常都唔好咁高期望啊，30蚊啊，咁啊都全熟，又唔算100% 熟，但個皮就黃啲，同埋都幾肥嘅。個薑葱咧，師傅都做得幾好嘅，幾溶，都唔冇葱啊，淨係薑蓉啫，似地湛江雞嗰種做法，唔係話好差喎。即係我哋呢啲咧對食雞咧要求就唔算話好高嘅，咁但係你唔可以差，但係佢收30蚊可以，仲有少少熱嘅添，咁同埋個薑蓉咧整得幾好嘅都。係唔係話好削啊？肉肥雞嗰種感覺，雖然佢肥，但係唔係嗰種感覺嚟。可以，真係可以。落嚟就一個湯，係好似飲酒咁喎。哦，因為呢度近九江啊，唔係呢度就係九江啊，所以咧連個湯咧都係一個酒杯咁樣嘅。呢個係咩湯話？花旗參雞啊，要咁樣斟出嚟飲嘅喎。哇！呢個咧就我自己一個人嘅份量嘅，有嚿瘦肉，有下邊烏雞咧，應該係個雞幾好喎，真係，同埋呢個好有特色，好似飲酒咁，都幾濃味，啲參味清熱啊，好似啲古人咁樣，一路飲酒啊，一路食雞，係幾有特色嘅呢度。呢個叫頂。
呢個叫係咪叫鼎啊？啱先酒杯咯。花旗參。都好潤。佢唔會話完全冇肉味，都係有燉過一段時間。至於你話係咪原裝燉啫，我覺得就機會唔大咯。嗰個只不過係一個器皿嚟嘅啫，翻凍啊，裏邊夾啲肉食咧，都入味個瘦肉。老婆仲喺度講緊呢個雞。不過都算啦，都點咗啦。係。咁佢又估佢唔30蚊又唔差喎，真係。嗰啲肉質都幾緊實，同埋啲骨都硬，同埋咧佢處理得都好好。裏邊咧嗰啲都有味嘅骨頭裏邊。接落嚟咧，炸雞亦都到埋啦。因為可惜我哋冇飲酒，飲酒咧佢炸雞翼好喎。佢唔係嗰種好大隻嗰啲肉肥雞嚟嘅，中雞翼咧，食翻啲現整嘅菜。薄餐都算現整嘅，試下雞翼先。啱啱炸起，好熱，係咁嘅。佢個調味係好好，即係外邊嗰啲蒜香咧係有嘅，但係又唔會話好濃，同埋好鹹嗰種感覺。咁但係咧個雞翼肯定係雪藏嘅，呢個唔使問嘅。有啲日子咯，其他一切都好好。我好中意佢脆醬，同埋嗰啲好硬嗰啲脆醬嚟嘅。嗰啲脆醬咧近乎以前咧去 KFC 食到嗰啲咧。嗰種好薄嗰種脆醬嚟嘅，再薄啲添。呢個咧係我哋睇見隔離台有點睇上去份量都可以，都有10隻啊。咁啊炸埋咁啊都正常㗎啦。咧我哋係打算喺學生嗰邊食埋粥嘅。咁我諗住有九江博物館，咁啊都過嚟睇下啦。咁啊順便喺度食，而且咧先頭咧太早啦。又去食粥，而且仲要有一個問題，今朝已經食過牛肉粥啦，好食咪食2鋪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所以過嚟呢邊睇下嘅。有揸車咧，真係方便好多㗎，我只能講嘅係。譬如好似學生呢啲地方咧，如果冇揸車咧，即係我都唔知點樣去啦。係啊，高鐵站咁遠，我坐到去高鐵站南站再轉過嚟，好無謂啊嘛，係咪？即係最怕係好似我哋揀咗以為諗住去食河鮮，係執位喎。又或者好似我哋先頭去到嗰個河鮮餐廳，諗住應該有啦，係咪？冇喎，好弊㗎啦。我覺得唔會係咯，直頭係冇做咯。係啊，我覺得真係冇做。係啊，嗰邊冇乜人流量。冇人。有咧都係啲大貨車司機，大貨車司機絕對唔會去嗰啲食嘅。佢係最緊要平同埋大份嘅，點好似我哋啲咁樣佢喺度又食下白切雞啊，係咪先？最後就試埋呢個啦，老婆就試過㗎啦。食呢一個咧薄餐咧甜薄餐咧，最怕就多油，一咬落去全部啲油擠出嚟。酒樓啊唔做啊，你知唔知點解？點解咧？功夫多啊！功夫多，試下先。嗱，通常呢啲咧一揸上手就知㗎啦，係咪好多油？冇油添。煎㗎嘛攞嚟薄餐啊嘛。可以喎。可以啊，我最怕多油嘅，即係話甜唔甜，肯定甜㗎啦。呢啲唔甜就，而且咧，但係佢嘅甜咧係咁嘅喎，佢係蔗糖嚟嘅，佢唔係落嗰啲糖漿、果葡萄糖漿嗰種糖，嗰啲就唔好。蔗糖咧，即係你可以唔食甜嘅最好唔好啦，但係要食甜嘅話咧，最好就係白砂糖，即係蔗糖。咁啊，飽啦！最終埋單168蚊。啱先埋單咧，嚟收錢嗰個姐姐咧，嗰個口音好順德㗎嚇。翻嚟大灣區玩好開心嘅，大家睇下我哋就知啦。呢個咧真係隨便揀嘅。先頭點解我哋唔去九江雙蒸嗰個博物館上面試？我就真係好怕佢有酒。到時咧，我唔識，到時搞錯咗，你一唔食咩？又好似哇嚟到九江唔食啲特色，又好似唔係幾好噃，係咪先？雞啊，醉魚啊嗰啲。醉魚攞啲酒糟做，我唔識，到時即係開車咪好鬧交啊，係啊。其實嗰度應該都幾好，都有。應該幾好嘅，咁啊當然呢度其實都唔差嘅，呢個叫名苑酒家嚟大灣區玩係開心嘅。係咯。
包括我哋而家最苦惱嘅一件事就係廣州塞車咧，今日都好似改善咗，就係再睇下先，唔係話一日兩日就改善到。我哋最苦惱嘅咧，開車喺廣州唔係嗰啲電動自行車，你開慢啲得㗎啦，而係咧塞車，譬如好似我哋而家翻嚟咁咧，我哋今朝過嚟係1小時啦，多啲咁多嘅啫咁以後嚟廣州嗰啲就要申請咯。要申請啦，但係咧，我哋而家翻去咧就多少少時間，多10分鐘，即係如果係以往咧，我哋譬如話喺江門翻去咁啦嚇，佢話舉個例子，譬如話2個鐘咁先算啦嚇，頭1個鐘行勻成條高速，跟住好啦落完高速，後1個鐘就喺廣州市區行，好痛苦㗎嚇。咁啊，至於你話去到大灣區其他城市，咩中山啦，尤其中山而家最紅嘅，個個都話去中山食乳鴿。不過過幾日我哋就去㗎啦嚇，等個女考完試嚇。下集見，幫忙share我啲影片俾你嘅朋友，記得幫我點個 like，拜拜。